又係我任我行。今日係2025年11月26日，由石壁水塘起步上去寶蓮寺。唔緊要。睇到啦，好耐冇見我啦，係咯，又見到我啦，而家又翻嚟啦。係啊，翻嚟啦，翻嚟啦。而家到咗哦，你嚟呢個水塔啊？石壁嘅樹頂塔。係咩？哦，睇下先。你使唔使打翻張卡啊？梗係要啦。呢個水塔咧，應該係抽水用嘅。據同福引水道。過橋啦。啊，上山啦，過埋呢條。呢係咩徑啊？哦，應該呢條徑好上去寶蓮寺好輕鬆嘅啫。垃圾袋啊！難行咩？我真應該唔難嘅。係果喎，行咗12萬幾步啊！停一停，打翻張卡先。全程最執呢段嘅，有企有斜。睇完呢個斜路，成身靚晒，都唔做衫。點解啊？我哋要好啊！有冇換啊？好舒服嘅交流徑啊！我啊呢個位咧係上中九崖嘅，呢個就上山入口。靈芝啊？咩靈芝啊？哇，好犀利喎！野山靈芝。哇！值錢啊！值錢啊！哇！真係山得算啦。而家繼續過去寶蓮寺，沿途都係打橫行，都幾舒服。嚟到呢個位置可以睇到石壁水塘啦。我哋打翻張卡先。呢個就係石壁水塘嘅場景。係啦，危險遠喎。小心啊！不過上去西九崖噶啦。係啊。哇，好掂喎！OK 啊！啲人游咗西九崖。係咯。啊，西九崖又要上啊？嗱，呢個好新啊！嗱，12月7號。係。上去打翻張卡先。我哋以前去嗰度嘅。九擔嗱嗰日啊，哇，上到嚟啊，芝芝啊！係啦。辛唔辛苦咧？輕輕鬆鬆。嚇？梗係啦。係啊。又冇斜路冇成。係咯。到啦。我哋嚟到寶蓮寺食齋啦。係啦，我食翻啲齋好似好靚喎。係啊，應該唔錯啊。啊。到此一遊。唔係，係咪自由行先？係自由行。OK， 轉身。哦。嗱，呢度又係齋堂啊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就係入呢個齋堂食齋啦。我哋兩個就係咁噶啦。我同啲 friend 就係，我話唔好俾我影咗嘢食先啊！貴賓咧食？貴賓廳嚟啊！食完齋啊？食完啦，食完啦，好飽啊！飲湯，我係試先。哇，好靚啊！時光隧道咁，佢有好多個燈籠組成嘅，每個燈籠都係好 Q 嘅佛祖，主要有3種色，就紅、綠、藍。我諗夜晚開咗燈仲靚。我會阻住你影咗你先試佢啊！
係啊，都咁多人，旅遊區冇辦法。同埋我平時就係新開嘅，可以參觀一下。呢個市集，新開嘅市集。今日嘅行程屬於2星，全程7公里，大約用咗3個鐘頭完成，最高上到海拔458米。多謝收睇，歡迎訂閱，再見。